香茅雞翼，12隻雞翼即係1磅咯，香茅。呢度啦，少少咁。茶匙鹽夠啦，好，搞掂，醃4個鐘啦。I need a coffee。煎雞翼，開火，開呢度先啦，冚蓋。開慢啲先，開蓋反佢，好冚蓋，開蓋反，好，收火。搞掂，擺好佢先。呢個咧就香茅煎雞翼，記住訂閱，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嚇。